票先，好熱，好多人，超多人。佢呢度咧係有兩種票，一種咧係普通票就要等耐啲，一種咧就係VIP 嘅票就係貴啲。呢個咧係 Express Line Ticket，呢個咧就係貴一半嘅價錢嘅，但係咧就唔使等咁耐。而且咧，如果你係一個 family 咧，佢只可以一個人去入邊買票，其他人咧喺出邊等。等咗30幾分鐘咯都有。Sorry, but you can go into the same shop get plastic for this. 終於可以入去啦！本嚟咧，我哋想買個 Express 嘅 ticket 嘅，點解知咧係賣晒喎？咁係要等，我哋有等咗差唔多40分鐘都有啦。入到嚟呢度咧，坐呢個纜車大概幾耐啊？強仔？纜車嘅話應該係半小時一趟，坐入邊幾耐先成？坐大概纜車嘅時間5分鐘、7分鐘左右啦。好快嘅啫，喺出邊等半個鐘之後，跟住之後又再等半個鐘，最少。而家終於坐上去呢個纜車，慢慢升上去。都冇錄到嘢出邊，坐前邊就錄到啦。前面睇，如果喺前邊咧就錄到啊。我哋唔係坐前邊咧，好衰，坐前邊就可以睇到。嗰啲可能是集區嚟。慢慢上。即係呢個係另外買 ticket 嘅。係啦，買至少係我哋行1個小時，跟住行到呢度，佢就有佢嘅免費嘅車載到我哋啱頭先上火車嗰度。落火車嗰度，一係上火車落嚟嗰度。即係行到呢度。要行1個鐘喎，阿強仔話，即係一路行到上邊呢個中間呢個中間台，又係聽到雀仔嘅聲音，呼吸大自然嘅空氣。呢個係咩嚟㗎？呢啲係咪馬拉傳統嗰啲衫嚟㗎？沙龍。沙龍哦，好似印度嗰啲係沙龍，係咪？印度嗰啲係叫沙龍。但係嗰啲衫平時佢哋唔會着㗎嘛，係咪？即係有咩節日啊？節日先要着，同我哋華人一樣，就是傳統節日就是新年啊。
睇我哋有冇緣見到啲野生動物啊？仔仔話啱先見咗馬騮，會唔會有蛇啊？呢度有啊！因為呢度大自然。山泥傾瀉，全部俾啲網網住晒。嗱，呢度右手邊就係行嗰個橋啦，係咪？我哋而家呢度啊 ，OK， 影相先。哇，好深嘅喎，下邊都，你睇下幾鬼高個橋。哇，隻大蟻啊，嚇死一隻！呢啲蟻咬我好痛㗎，呢啲睇呢隻蟻。哦，有冇睇到？我啱先爭啲蝦落去嗰度。睇下，成班學生仔喺度組織嚟呢度，有人，幾個都細路仔。不過睇幾多細路仔。有沒有羊啊？哈哈哈！攞樽水飲啖水先啊，老公，好熱啊！我嗰度有隻紅色嘅嗰粒唔知咩嚟。啊，嗰個植物邊度紅色啊？個花。哦，得一個啫。唔係呢度仲有一粒，有兩粒。啊，一粒。嗱呢度有一粒，呢度都有一粒。唔知咩，應該唔係水果嚟。嗰啲花嚟。OK，曾經係跌落去，有試過電話白冇咗。跌咗落去。係左手邊嚟。左手邊啊，老公。啊，呢個花好靚。唔識咩花？邊個識嘅呢個咩花？好熱啊！咁快行上嚟啦？好似又唔係好遠咁。又唔開啦係咪？佢依家你哋可以再裝水。係啊，有陣時喺啲廁所嗰度係咪？係咪好似喺我哋美國咁？出邊有個飲水機可以裝。呢個係咩？平時呢度講課。即係好似頭先嗰班啊，小朋友小朋友學校組織嚟啊嘅。組織。因為呢度咧，有時佢哋係曉玩啲小玩意嘅，即係學校組織，可能邊度揾到，佢哋好似譬如話呢度插一支旗，邊個揾到就係咁咯。哇！呢個花好靚，呢個咩花嚟？邊個識？見到未？仲有一個，呢個唔知咩花嚟。好靚。行石級，睇住啊，小心啊！哦，咁樣行上去，就上邊兜個圈。你哋冇畏高啊？啊，應該 OK 嘅。都唔係好高啫嘛。係啊。哇！
之前我哋喺美國大峽谷呢個玻璃橋咧好高啊，好冇？嚇到我都唔敢震晒。Slowly 啊，walking slowly，OK。Yeah，you got it。慢慢行，唔可以跑。OK。哇，好涼爽啊呢個。哇，細路仔咁緊聲。9曲18蚊，轉圈又再轉圈。今日我哋可以 burn 緊啲卡路里，呢排食太多。今日終於可以有機會消耗啲卡路里。哇！不得了啊！熱到哇，咁聲。終於上到嚟啦！幫你幅相啊！睇住啊，揸住你錄住啦，邊個邊啊？幫你喺度咁樣影幅相先啊！後邊檳城嗰度啊，嗰個橋係咪我哋尋日過嚟？係啦，邊位大橋？對，睇下放近啲啊，zoom去嗰度啊，你見到個橋，就係尋日我哋喺怡保嗰度過嚟，就要經過嗰個橋。啱啊！喺度影相啊！係咪畏高啊？係停咗喺度，係咪畏高啊？震晒㗎真係，好驚！有冇驚嘅？快啲行啦！你唔 feel 到震晒佢？震先至有刺激性㗎嘛！快啲行翻入去啦！我驚驚死。影相啊，幫你。哇！呢度無敵山林風景，係啊！呢度啲風好舒服啊，吹到。阿強仔話馬來西亞啲人咧最大嘅願望係乜嘢啊？你尋日講，個氣温可以去到20度。呢度係佢哋終生嘅夢想，係佢哋馬來西亞人嘅終生夢想啊！就係可以唔使咁熱啊！哇！呢度睇到個景仲靚。再前面睇嘅話咧，就係檳城一個小島啦。前邊？呢個小島就差唔多一個圈㗎啦，呢度咁咯。哦，一個圈㗎，你頭先咁算一個四圈嘅。就係檳城圍住呢度呢個一個圈啦。係啦。檳島不過都好大喎。都唔算大啦，係咪啊？我哋得一個圈大。你頭先見到出嚟嗰度嘅話咧，我知啊，但係你睇呢度都好大喎，你睇下。你車咁樣轉，去到嗰度好大喎，你睇一個圈，由我哋尋日由嗰度橋嚟啊嘛，都好大啊。跟住之後獨橋呢度嚟呢度兜兜兜，
我哋喺上邊呢度兜一個圈，就係檳城嘅前門。最高嘅山㗎啦，巴拜。即係而家呢度係最高啦，係咪？係啊，最高㗎。哇，喐緊咁啊！影相睇唔睇到？但係而家咧就變咗度假屋。即係依度呢啲屋就係英國以前你講啱先講係英國皇室啲人嚟呢度。因為呢度係避暑嘛。哦。你又唔講嘛？咁而家咧係變咗度假屋。喺呢度。哇！有蛇啊！哎呦！哇！死咗啦！我知啊，標本啊嘛，喺蛇。呢全部都係你睇呢啊。度有嘅嘢，蜈蚣啊！有蟹添嘛。行啊行。有毒蜘蛛。哦，蝎子。Ah, dekat sana juga ada itu kafe kan? 山上邊。 Kafe yang atas. 而家落沙。 Ah, masa dia yang atas. Siapa yang beli untuk itu saja dia orang buat, tapi sekarang online tiket pun dia orang tutup dulu. Masa dia orang jalan juga mau jalan di 好涼爽啊！而家落山。 untuk zip line saja 1 Zip line jam. saja. Ah, 而家我哋落緊去， 1 jam setengah. 好涼爽。 Ah, kenapa kan? 哎呀，過咗先。 Dia orang sudah 哇！見到條海啊！好靚喎！我係坐佢哋嘅另一種車去嗰個咖啡店咧，佢就會經嗰條程啊。因為咧你自己行路，啱先見到我一個嗰個男人自己喺度行路， Jawa sana. 嗱呢度全部睇到晒啦。 Nanti ada tuh kampungnya sana. Udah, saya bayar customer jaga sendiri. Sini ya. Tapi sana dekat lah, minimal bayar duit. Jadi dia cakap, ayo, oh ini bagi tadi pasti sama. Mungkin lah. Ah. Jadi saya tanya Jepang nggak ada nampak. Sana sini. Ya, Tapi bayar customer juga sana. 好涼爽啊！ Mungkin dia semua main sini lah. Dia Oh, macam saya apa? bayar duit. Ah, ya, Ah, buat sini. dia sekarang sama Ustaz sama Jepang. Pokok ah. 我睇佢依家真係到後面自己走了。 Oke, berakhir. 哎，到啦。 Oke. 嗱，我想錄清楚嗰條橋，不過好大霧。呢，我哋尋日係喺呢度橋呢度，跟住之後一路過咗嚟呢邊。一大霧睇唔到。嗱，過嚟呢邊，呢度咧就係檳城嘅島啦。下邊嗰度啲屋，我發覺呢下邊嗰啲屋咧。睇落去好似我哋上次香港嗰個大嶼島嗰度，全部都係周圍山，跟住之後有高樓大廈。你眼都朋友有係啊，附近咩啊？幫人哋畫畫幾錢啊？畫冷畫間你10蚊，black white 冇食嘅10箍呢？畫間你per face，哦，黑白嘅，10蚊一個人，10蚊一個一個面。啱先我經過聽到嗰個女人話，畫到我咁鬼多皺紋，成面皺紋，笑死我！所以我聽佢咁樣講，即刻唔想去畫啦。睇下先，哦，呢度睇晒啦，全部睇晒啦。快啲啦，影相。呢個睇得好清楚啦。你睇，就係檳城呢度，就係一個島嚟嘅。
我尋日聽阿強仔講話咧，呢個州之前咧係冇人肯接受嘅，因為覺得呢度好偏啦，冇嗰個即係潛力發展嘅空間。但係後尾咧，俾一個唐人接管咗之後咧，即係俾個華人接管咗之後，就係將呢度發展得咁繁榮。咁佢話而家每一屆咧，呢度選咧都係選翻嗰個，即係選翻華人嚟做呢個州長嘅。哇！呢度好涼爽。得意啊隻貓！點解呢度咁多貓嘅？啱先喺嗰個早市場嗰度係，呢度又係呢隻貓好得意啊，白色嘅。拜拜，喵喵。呢度行出去邊影相。Boleh tahan lah, boleh tahan. Pasti lah. Kau ni yo je. Gib Gas, Olli. Ja, okay, 10 Minuten.山高路远，累是真的，但回头看时，又觉得一切都值得。也许这就是旅行的意义吧。谢谢大家观看，我是 Vicky，记得点赞关注哦。